經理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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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嚟啦，好好請好好，你坐，你坐，你坐，坐坐。陳經理啊，聽講咧你好中意呢間咖啡廳，咁所以咧我特登揀咗呢個最安靜嘅位坐，同埋咧我託朋友咧喺日本咧帶咗啲好靚嘅茶俾你，收咗佢啦，請你。太貴重啦，唔好咁破費啊！你平時咁照顧我，呢個心意又算得係乜嘢咧？今個週末咧我訂咗一個好難訂嘅餐廳啊，我哋到時再傾下。到時再睇下點啊，好冇？陳經理啊，阿女嬌咧，佢今個星期咧已經送咗3次禮俾你啦，使唔使幫你推咗佢？佢人好好，但太熱情啦，令人唞唔到氣。唔好講啦，佢嚟緊啦。好靚啊！我想要呢個啊，唔該。你有一個新留言。女嬌，我係陳經理啊。星期六我唔出嚟啦，有咩事返公司先講啦。小姐，係咪可以幫你包起佢啊？哦，係啊，幫我包起佢啊，唔該晒。唔該。佢一定好鍾意呢個禮物嘅。嗰個女嬌啊，對陳經理咁好，擺明就係想拉關係上嚟啦。係佢做咁多嘢咁明顯嘅搏上位啦，即係頂佢唔順啊！真係。我對佢哋咁好，點解佢哋都唔領情嘅？唔通真心對人都有錯咩？你對別人咁好，點解都唔領情？究竟錯在邊度？點擊下方標題，學習如何用真誠取代討好，成為讓人真正想靠近嘅人嗎？總經理，我已經同組長商量過，近排公司流失部分嘅業務員已經影響到公司嘅業績，真係有迫切要去請人，但係公司對住新員工嘅培訓唔可能在短期內完成。我想好唔好將森美佢哋嘅工作模式做個業務推廣，揾個藉口叫佢哋返嚟公司，或者之後我實在唔可以俾嗰啲有業績但係品德有問題嘅員工返公司㗎。佢哋未經公司同意盜取供應商嘅資料，亦都修改埋業務嘅報告，你知道㗎。如果今次我唔嚴厲咁執行，矯正佢哋嘅行為，咁我點樣同其他員工樹立好嘅榜樣呢？咁樣對公司長遠係會有好壞嘅影響㗎嘛。但係我哋公司下個月有2個大項目，好需要人用喎。好急用人都唔可以用一啲對公司原則有違背嘅員工㗎嘛。我已經講咗好多次，我哋係要有品德、有能力嘅員工。記住，遇到問題我哋就解決問題，寧缺莫濫。我哋而家就加快對外嘅招聘，又或者喺內部睇下有冇一啲有潛質嘅員工可以提拔嘅。德才兼備者嘅最大突破並非能力，而係能否識破並駕馭名利權嘅誘惑。點擊下方標題，教你點樣成為真正有實力之人。